ご愛顧はミニ PT グランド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大家好，飛嚟到屯門畫室，我今日想介紹嘅就係3種唔同質地嘅木炭筆 charcoal 啊，咁但係佢同一個公司嘅就係日本依然嘅出品。咁啊1950年咧，日本咧就開始間公司係專係出 charcoal 嘅，佢用日本咧傳統燒煤嘅技法嚟燒嘅，咁啊燒11種唔同嘅木材。咁呢3種唔同嘅木材咧，我啱會同大家講下，仲加上咧就有依嚿嘢啊，就係佢哋公司自己出嘅擦紙膠，就專係擦 charcoal 嘅。OK。咁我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下邊最下嗰個咧就係稀木啊，咁咧就係比較淡色啲嘅木。依家我會試俾大家睇下啦。中間嗰排咧就係栗子木。OK， 你見到靚身啲嘅質感。最上嗰個咧就係比較貴少少嘅，呢個高級品嚟嘅，就係楊柳枝木。咁咧我都畫過 charcoal 一段時間，我冇見過咁靚啊！應該我試俾大家睇下，日本出嘅確實係精品嚟嘅。你用過唔用英國嗰啲㗎啦？試俾大家睇下。嗱，第一個咧我試咧就係嗰個稀木啦。咁咧你睇到咧佢嗰個質感咧就係中間咧佢唔算話好靚啦。咁但係咧就顏色係比較淡少少嘅呢個。咁如果你掃描嚟計，就係好似 B 數細啲嘅2B 啊嗰啲咁嘅顏色啦。嗰啲佢燒出嚟嗰啲 charcoal 嗰啲質地咧，好軟嘅，好容易上到色嘅。咁我試下大力少少咧，捽俾大家睇下咧。你睇到佢啲粉咧好幼細，呢個就係佢哋特點啦。跟住我試第二個俾大家睇下啦，栗子木。嗱，大力啲咧，栗子木就深色好多，你睇下，好似掃描咧就重少少 B 數，佢去到5B、6B 咁樣。咁啊 depends on 你想畫張 drawing 係咪比較想重少少顏色啦，就用呢個比較適合啲。細緻度同都係差唔多，都係好容易推得散嘅嗰啲粉，大家睇到非常靚。最後啦，最高級品楊柳枝木。嗱，依個用落去嗰陣時候咧，畫面見到未必唔知清唔清楚，用落去感覺咧佢特別幼細，特別順嘅呢一支，顏色特別容易出，佢又去到都可以好深色嘅喎，佢都接近可以去到頭先嗰個栗子木嗰度嚟㗎，咁深㗎。咁啊，中意可以試下用呢一隻，我覺得係最好嘅3隻設計，因為佢可淡可濃。嗱，最後同大家睇下咧，佢自己公司出嘅擦紙膠，依然自己出嘅擦紙膠，係 for charcoal 㗎，炭筆專用，拎出俾大家睇下。日本做嘅當然亦都係，咁樣就摸上手咧，佢比較鞋身少少嘅，咁咧有啲一條條嘅位啦，你搣出嚟一條使用啦即係似掃描擦紙膠 Blu-Tack 嗰啲質地啦。佢有少少好似類似沙膠咁嘅感覺喺裏邊，柔韌度好高嘅。嗱，我試俾大家望一望，你又睇到佢嗰個 function 啊。嗱，我用中間力度就唔係好大力咁樣擦落去，你見到佢即刻吸晒嗰啲 charcoal 嘅碳粉㗎啦，絕無 PS 圖㗎。咁就畫 charcoal 嘅人會好開心，我強烈推介大家用依粒擦紙膠啊！如果畫 charcoal 或者畫好深色嘅掃描都非常適合，我冇見過咁 powerful 嘅擦紙膠。今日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睇。中意條片嘅朋友咧，唔該幫我 like 佢、share 佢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。我教嘅油畫班、水彩班、掃描班嘅資訊，同埋有關健美術用品嘅詳細資訊咧，都下邊 YouTube 嘅基本資訊欄度咧，你揾到啲 link 嘅，咁你撳個 link 落去咧就可以睇到噶啦。唔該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